嗱，前兩日咧，我睇下星航兄啲視頻啊，佢又講起啊，去到一個好多口立濕嘅地方。咁大家都知咧，口立濕喺粵語裏邊咧就係零食嘅意思啦。我忽然間諗起，呢個口立濕嘅應該點樣寫咧嚇？咁口字同個濕字咁冇乜爭議啦。但係中間呢個立係馬上嘅意思咧，定係黐立立嘅意思咧？咁我調查咗一番之後啊，就發現呢個口立濕咧原來有兩層意思嘅。第一個咧係指啲零食會增加口水嘅分泌，令到口腔冇咁乾燥，咁所以咧就有馬上濕潤嘅意思。咁另外又因為立濕同埋垃圾咧喺粵語裏邊發音比較接近，咁所以呢個立濕亦都有暗指垃圾嘅意思嘅。意思即係話呢啲零食雖然好食，咁但係大部分冇乜營養嘅，小朋友咧最好唔好食咁多啦。不過而家啲小朋友咧可能口立濕呢個講法都未必知㗎啦，講起身有啲年代感嘅。咁所以結論咧就係口立濕係應該係呢3個字，而唔係濕立立或者黐立立嘅意思嘅。